大家好，翻到嚟就論就時間，本節目嘅收聽方法就係訂閱我哋 YouTube channel 或者 follow 我哋 Facebook page 嚟翻最新動態。另外有呢個打上嚟通同埋有一個 Facebook group， 咁大家可以加入呢個 Facebook group， 又或者係透過一個 PayPal 去打賞俾我哋，咁就係呢一個嘅 Mr May 1995啊，係咁就係 MRMAID1995@gmail.com 嘅。咁好啦，介紹翻自己先，大家好，我係 CY。大家好，我係讀 K。大家好，我係白蛇。大家好，我係粟米。大家好，我係讀。大家好，我係阿華。阿華係唔係同亞視一樣，佢唔會永遠存在嘅，即係佢今次變咗烽煙聽眾。烽煙聽眾。咁今次我做 operator 啦。係啦，咁呢個係咪叫找數？又唔可以叫找數嘅，做翻嗰個即係。而家拖到鬼耐。咁冇辦法噶嘛，咁所以即係去到月中先至做翻呢一個即係抽翻嘅動畫正常評論篇。不過呢個係馬拉松版，呢個有7套嘅動畫一次過擺喺一集裏面。係啦，不過都係即係有跟開嘅宅仔都知道，我哋不嬲都係喺呢一個即係 YouTube 下面嘅內容，我哋會加翻啲時間點嘅。咁你中意聽翻邊個嘅動畫，或者你有跟邊套嘅動畫，咁你就撳翻嗰個，咁你聽翻嗰一段就 OK 嘅，係啦。所以都唔介意大家聽晒嘅。呢個馬拉松版嚟㗎，但係係啦。不過首先我又想即係恭喜師紅少少，因為之前有聽眾咧，佢即係我講排球少年之後咧，佢留言問咧，我哋咪話咩運動漫畫需要某幾種元素嘅，咁然之後。佢話：咦唔係啊，咁你話要最好就要即係動感啲，最好就應該要爽快啲，係啊，跟住佢攞奇雲嚟比咁，但係我又覺得即係我又覺得唔可以攞奇雲嚟比，佢唔係運動漫畫，佢係競技漫畫嚟㗎嘛。高幾班，咪咯。我意思係我唔係話其他啲運動漫畫係垃圾，我意思係奇雲佢個劇情上邊同埋一種佢係心理描寫，細膩嗰種人啊，即係當邊個同邊個中間企嗰時，嗰個本身係一件事嚟嘅，即係例如作為同埋阿光仔兩個人對決，其實係意味住一樣嘢，又或者係作為對住唔係，又或者係光仔對住塔矢亮嗰啲，即係本身佢人物上面、劇情上面已經係有另外一個層次嘅描寫，所以同一個精彩嘅比賽係唔同咯。同埋圍棋其實雖然係好複雜，但係個規則都係好簡單啫嘛，就係圍住啲棋啫嘛，其實係你知道呢個。你知道呢一個即係底定嘅規則，我諗都應該。咁你都講得係都唔會咁難嘅。係咪先？其實我係諗緊係咪所謂嘅類似冰崩嗰種啊？其實主要都係描寫人。係啊。其實圍棋本身即係睇棋魂嘅話，你即係 keep 咗啲圍棋都得㗎。係啊。你未必唔係即係，縱然係我唔係好識圍棋嘅話，咁基本上你睇佢捉圍棋嗰下，你都會覺得佢哋好有氣勢啊！即係或者係好緊湊咁樣，你都會見得出㗎嘛。點解你隻手會發光嘅？素材嘅，大家 keep 住。仲有個我都想回應埋，我都唔係好記得，即係好耐之前㗎嗰個係，好似我之前見佢有留言你哋即係粟米阿 CY 其他節目咧，好似叫小凡，不過男仔嚟㗎，因為你唔好佢之前講係話嗰個心在吶喊咧，佢留言咁我拋咗個問題出嚟就係問，咁你最後你覺唔覺得隻蛋係咪存在咧？咁佢就話唔存在，因為咧劇場版裡面講咗，其實係唔存在噶嘛。咁但係我自己咁覺得啦，因為最後嗰度咧，即係最後嗰個女主角嗰個剖白啊。即係好片尾之前嗰幾句咧，即係狂屌男主角嗰度。唔係，去到好後噶啦，即係再唱埋歌嗰度。係啊，唔係唱埋歌之後噶啦，即係講完嗰幾句之後就會完噶啦，嗰個係。嗰度。係啊，咁佢噏咗幾句嘅，但我真係揾唔翻，我真係問嚟問去咁多朋友都記唔到，係 exactly 係邊句，所以我打嗰篇嘢嗰陣時候我又冇講咁樣，所以我冇打埋出嚟。咁但係如果根據翻嗰幾句意思咧，我自己推斷就係咧，其實有啲似係日內心阿夢嗰啲即係惡打嚟嘅，其實係即係每一個小朋友心裏面係每一個小朋友手甜心手個世界。我覺得係似嘅，其實係我覺得係似嘅。唔係同埋佢最後個畫面都似，其實係佢隻蛋最後係孵化咗佢自己出嚟噶嘛。跟住守護甜心嗰個通咪就係每一個小朋友都有心靈之蛋㗎嘛，而心靈之蛋孵出嚟嗰個係理想嘅自己嚟㗎嘛，係咪先？如果理想嘅自己去走歪路嘅話，佢會變咗惡蛋㗎嘛，根本就係一樣同心在吶喊係一樣㗎嘛，其實。原來嗰個世界觀係咁嘅，唔係，居然係咁。OK， 喂，咁講翻。係啊，講翻正題啦，咁就即係先嚟第一套啦，咁就係啦，粟米唔該就係。Heavy Object 動畫公司係呢個 JC Staff 啊。OK。不過呢個就。
short 啲啦，就下一張圖啦。咁我哋繼續講啦，即係但係 JCSF 就啲勁啊！佢呢幾年係有驚喜嘅，真係佢真係畫乜都靚啊！真係呢幾把係佢係即係以前係有個朵嘅，以前有個朵嘅叫原作粉碎機或者原作粉碎器。魔禁嗰時啊，咩下冷時係下做咗啲係。屌你老母，仲提咗啲靈之使魔。咁但係嚟到呢度就係即係唔係，所以我插多句就係我，所以見有陣時讀囂話佢最近好好咧，即係都有進步好難嘅，你知唔知啊？但係你要知道，即係對我心靈嘅創傷就係永遠都冇法和。唔係我自己私下成日同啲朋友講就係咧，唔係我朋友係同我對立嘅，佢咧就話動畫工房好嘅，我話捧翻 JCSF 嘅。即係一隊曼聯，一隊車路士。咁跟住我咩啊？你係 J 九，佢就動九。不過我補翻句先，動畫工房我自從睇完《Yuru》第3季之後，我對動畫工房真係冇乜信心，因為頭一季佢做噶嘛，我睇翻真係好悶啊！哇，悶到多，我想2倍速睇啊，係。啱啊，佢節奏真係好慢。即係第3季太好，令到有個落差。係啊，唔係，但係動畫工房，如果你話日常咧，佢嘅係咪周刊少女？係咪月刊少女？嗰個係唔錯喎，嗰個真係唔錯，嗰節奏控制得好啊！係啊，唔係派拉斯嘅。咁啊，不過 Yuru 啲佢1、2季都係講緊4、5年前嘅事啦。係冇咁講嘅。唔係咁，但係第3季直頭換咗公司啊嘛。係啊，換咗嗰間我唔記得叫咩 TYO Animation。TYO Animation 好似係我定調翻轉。哦，嗰個做我記得好似調翻轉嘅喎。咩調翻轉啊？唔係動畫工房到第3季嘅咩？唔係啊，頭2季動畫工房。嗰間嘢做喺無線播緊，佢做嗰套動畫狼少女與黑王子都係嗰個 TYO Animation。講翻 Heavy Object 先。呢個其實我想講就係即係JCSF 去到即係呢幾排進步啦嚇，畫乜都似乜啦。你睇嗰間學員都係 JCSF 做咁，其實係咪先？即係佢畫面嘅描繪或者係即係製作係精美得好緊要嘅呢幾年係，係啊，咁啊，佢呢一個 Heavy Object 佢其中一個啦嚇賣點啦嚇，咁就係佢唔戰爭啊嘛，咁佢喺唔同環境裏面戰爭，咁所以佢嘅呢一個嘅情景咧，或者嗰個背景咧係要跟住呢一個主角群佢嘅呢一個嘅任務，所以就要轉移。第一集就係呢一個打呢個冰川，第2集好似係打海戰。係啊，第3集就要打沙漠，即係熱帶雨林嗰啲，跟住第4集翻去冰川。咁呢一張圖就係冰川啦，下一張圖。我哋使唔使講翻佢原作係邊個先啊？念慈皇馬，啲人都係為咗念慈皇馬啫，所以我都唔諗住講。我都覺得呢套嘢有80%人係為咗念慈皇馬4個字去睇。係啊，跟住兩成係 JCSF，梗係咪啦？為咗公主啊，應該或者係伊藤靜嗰個女軍官可能。我想加問多句，幾時有得睇《魔禁》第3季？冇啊，佢貴，冇啊，佢貴都唔做俾你啊！佢寧願貴都唔肯做俾你。OK，係啦，咁呢個係海戰啦，再下一張圖啦。呢個熱帶雨林啦，你留意下。澳洲嘅熱帶雨林。係啊，我覺得好靚啲樹，其實啲樹好靚。澳洲椰子樹。係啊，好，再下張圖。sorry。唔係喎，sorry，可唔可以上一張圖定住先？笑下佢啊！喂，我硬係覺得咧，唔知點解覺得個軍服好似頂住2筒廁紙圈咁樣樣咧。佢咁啱咧，佢咁啱個護肩咧，佢咧，如果你係即係咪鳥瞰去睇咧，係有個窿窿喺度嘅，其實係。係啊，好似廁紙筒啊，唔知做乜嘢咁樣嘅。係咩？係啊，再下張圖，繼續咯。係啊，呢個就翻再去翻個北極嘅，咁再下張圖啦。係啊，佢連企鵝都畫埋嘅。北極，咁呢個係北極有企鵝。南極啊，我唔係民建聯啊，我記得係北極嘅喎，我唔係民建聯，唔好意思，我唔會成功爭取咩南極有北極熊，幾得意啊！我真係唔好記得北極。真係啲企鵝幾得意，企鵝嚟嘅，再下張圖。而且佢最犀利，我覺得最有趣一樣嘢就係佢嘅 CG 做得好靚。咁佢呢一度係用咗大量嘅 CG 嘅，個海用 CG 啦，個 Heavy Object 用 CG 啦，啲 Michael Bay 爆嗰個係 Michael Bay 導演爆炸都用呢一個 CG 啦。咁但係佢做出嚟
感覺係好有魄力嘅，呢個係真嘅。呢個真嘅，佢啲聲、嗰啲火花啊，嗰啲爆出嚟嘅煙啊，咁其實係即係象真度都好高嘅，其實係。視覺係幾好。視覺享受嚟嘅，感覺就我就唔覺得好好。即係啲 BGM 麻麻地啊，你覺得？唔係啊，佢爆炸聲我覺得好。我啲聲啲 SE 已經麻麻地。係唔真咯，我覺得係。好，再下張圖，應該都仲有嗰啲爆炸。點解好假地爆炸啲聲？即係炸人嗰啲啊！我唔知點解聽後有雜音咁樣聲，支咪收得差啊！我唔知，我聽即係你正常爆炸嗰下個聲好實噶嘛。係啊，但係再咪玩 CS 1.6嗰啲咧 C4 爆炸啲聲咧，又係流流地啊嘛。係啊，就係嗰種咯，就係嗰種啊，就係。Go go go！係咪咩 fire in the hole 咩嚟？我就覺得佢爆炸聲嗰個好搞咯。係咪攞錯咗罐頭 BG？呢個都係嘅。攞咗過期半豆邊嘅，真呢個就係嗰個 heavy object 啦。Baby Magnum， 哇死星嚟㗎，其實幾靚，屌死！唔係佢嗰啲 heavy object 啲 size 係有啲，唔係先，佢好似啲小學雞畫嘢，即係一樣物體上面係咁懟啲槍口出嚟就當係。我一次快運嗰啲鳩黐啲嘢上去，唔係因為設定上咧佢極高防禦力嘅嚇。而且，但係你啲炮管俾人打歪咗就唔係，而家咁呢個講翻次咧，咁其實heavy object 呢樣嘢本身咧就係喺佢嘅世界度設定咧，其實係無敵兵器嚟嘅。無敵兵器有快啦，高火力啦。唔係當其時係唔識飛，應該你應我哋睇係冇一個係識飛天咯。佢基本功能唔爆飛嘅，但係你可以加 add on 佢。所以呢套嘢有一朵叫鐵球大戰嘅，咪即係好似08小隊用鐵球打贏打贏渣古啊！我見到唔止呢個喎，佢連海用嗰個都有海用嗰個咪3個鐵球，加個3個架撐住咯，再加個井之果3關喺下邊啊！即係再加啲船艦嗰啲喺個底度。會唔會考慮下入機戰啊？嗱呢個好勁㗎，佢先有腳嘅，有。佢嚴格嚟講唔係腳嚟，嚴格嗰啲係履帶嚟嘅，戰車履帶嚟。佢好似係咪話咩行到300幾定唔知400幾公里每小時啊？黐撚！我覺得佢好適合出隻 game 咧，即係就咁一個鐵球，即係你可以任意擺啲嘢上去，創造自己嘅。點啊？咩卡咁樣？即係叫咩啊？嗰咩啊？唔係咁，佢原本呢個本身都似啦，你壓及咗炮都係有啲外行人先會做噶嘛。我都諗唔起，總之有好多機械人 game 咪可以自己創造自己嘅機械人咯。OK，乜乜嗰個咧？Metal Arms 啊？好似係定唔知咩核心裝甲裝個核心啊！屌，啱啱講連流血嘅畫面都係會用 CG 嘅，見你嗨得滯咁樣後邊。我冇呢個係有啲莫名其妙嘅，佢係用到咁樣嘅係，即係俾人追爆頭啊！係啊，跟住佢一bomb跟住咪流血咯，咪咁樣出嚟咯，都係連呢個都係用 CG 嘅。最後張圖，我想講以一個角度唔會貫穿個頭射到女主角嘅咩？梗唔會啦，懟埋去，然之後會打落女主嗰度。梗唔會啦，唔係佢有另一咁呢個角度問題咁，你有張佢跟住有幾個畫面係個角度你睇到唔會嘅。哦，係啊，呢個角度問題啊，實際。張圖係咁嘅女主角。咁啊係女主角㗎，黐線啲人都係為咗啱啱都係為咗個公主去睇咋，一係80% 係為咗念慈皇馬，20% 係為咗即係個公主。冇人為咗鐵球而睇咯，冇人為咗鐵球而睇㗎。喂，你唔好話一嚿鐵球，我攞波高達去打仲勁過佢啦。係，其實根本就係高達大戰嚟嘅，你老老實實就係即係好抽啊！但係呢個係設定上個鐵球無敵嘅，唔知點樣呢部個球入面咧冇電線啊，冇繩啊，又用唔知乜嘢引擎去開咧。但係佢係科技嚟嘅啫。係黑科技嘅集結體，咁你基本都唔知打唔贏，即係正常規模器打唔贏。唔係，其實我會好似唔知直情啲抌兩球彈落去都冇事咁樣嗰啲嚟㗎。唔係，其實就係可以咁，唔單止防禦力高咁簡單。唔係，即係其實可以，即係鐵球大戰呢個嘢就可以簡單講，就係佢利用咗 heavy object 呢樣嘢簡化個戰爭，就好似變咗戰爭係 one on one 咁樣咯。即係變咗代理戰爭咯，即係你一嚿無敵嘅鐵球，咁佢唔知咩事佢個專利乜撚嘢嚟？唔係咁你用一部機體嚟戰爭咪就即係佢變咗代理戰爭，好似 G 根揼咁樣。國家戰爭係啊，咁總之部嘢爆咗，咁你國家就唔會打贏對面個鐵球。跟住主角佢扭 Q 嘅嘢就有啲似 A set 啦，
佢就係利用中態啊，唔係咁都係永遠 concept 係啱嘅，其實係 A set 永遠都存在，猶如亞視，明唔明白？係冇可能一路年依然都會存在，你明唔明白啊？係走唔甩嘅，你咁啱嘅，個 concept 的而且確似 A set 都係用翻，即係又係智取啦嚇，即係佢叫佢智取啦，即係又係即係大衛打倒巨人嗰一種嘅智取方法，即係既然有一個打唔贏嘅敵人，咁我咪因為咁啱個主角係讀工學噶嘛，即係佢係讀維修嗰啲，呢嚿波㗎，係啊，就係讀呢個波噶嘛，跟住拍住個即係鹹濕王子係咪先？即係富二代，係富二代嚟嘅，根本就係帶佢要參軍啦。佢跟住佢參軍目的就為咗快成為富二代。冇錯，打嘢。佢直有未婚妻㗎佢。哇！佢嗰句要隔住佢咧話 fuck， 係咁佢匿埋隻耳仔先，跟住 fuck。係嗰個咁講翻呢個係嗰個，即係佢係連呢啲嚇戰爭遺落嚟嘅。鐵球嗰啲嘢咯，鐵球嘅殘骸咯，係啊殘骸咯，佢畫得幾靚嘅其實，我覺得，即係仲有張。唔係其實呢張圖咧講就咁樣睇，其實我覺得都可以當 paper wall。係，我都係嘅。OK，再進，繼續啦。誒，我哋要暗一暗我哋個樣啦。係啊，唔該。我想佢有啲迷彩色啊，邊有藍色迷彩啊？點知佢啊？我唔識呢啲啊。唔係差唔多咁上顏色嘅，如果藍迷彩嘅話係。係啊，呢個海上迷彩嚟。呢個係啊。但係我記得應該深色啲喎，定我記錯咧？應該你記錯。哦，冇所謂。唔係應該我記得。我想先問一樣嘢先，有必要海上迷彩咩？咁游緊水噶嘛，可以係。但係唔係有雷達知道啲嘢咩？唔係呢個雷達 check 唔到人。唔係呢個問題，你雪地你話真係睇，你雪地叢林或者沙漠真係會睇唔到，但係你個人會喺海上面通上一架船上面咁。我哋咁就架船迷彩解放軍陸地演習都着藍迷彩啊！咁又係啊，係啊。係咁嗰個要拆到要走去嗰個爆炸品隔離嘅話，咁我呢個冇嘢好講係嘛？唔係，我想出船圖其實。OK，係啦，咁呢個就係講翻話咩人造嘅東西一定會有人力嘅破壞啦。咁其實就即係我講緊啱啱個通啦，即係佢要自取嗰啲咁嘅鐵球，咁簡化個戰爭就變咗 one on one 嘅一個戰爭。咁打贏對面鐵球，基本上對面都可以收皮投降。其實就係啊，咁所以即係但係問題就嚟啦。佢係自取還自取，但係問題係其實佢仲有另一個朵嘅喺我圈子裏面。就係叫行運超人嘅，就係點樣嚟？唔係先，我想插一句先，我見到佢呢一句咯，我諗起 One Piece 咧。點樣？阿索隆咧，佢話即係如果大家有睇就知道阿多弗朗明哥咧一個憤怒鳥啊，整咗個鳥籠啊，即係整啲線嚟係咁收上。之後索隆就話，即係一個果實能力嘅鳥籠，冇理由斬唔斷嘅。即係點知其實佢最後斬唔斷。屌！即係拆咗佢最後係。係。屌！即係你講得呢一句即係其實戇鳩啊，立 flag 咁樣嘅。係咁。即係啱我亂係嗰個自取咧，呢一個係做唔到嘅，即係最佢有一個朵係叫行運超人。點解叫行運超人咧？就係啱啱講到啦嚇，我有跟嘅4場戰役，咧有3場都係靠符碌贏嘅，一場係自取嘅啫。我覺得就熱帶雨林嗰次就係用嗰啲電咧整到嗰架機自爆，咁都算數啦。呢個都 OK 嘅，其實係。跟住另一個咧，就係要即係第一場戰爭就最符碌噶啦。嗰個真係符碌啊，符碌又唔俾啲咁啱揾到本書，咁啱揾到佢下一嚿換嘅，咁啱又唔俾啲子彈打中佢，咁啱又入到去，咁啱又行到去咧順序咁快揾到，咁啱又夠時間裝到個炸彈上去，跟住咁啱，唔係仲要係咁啱咧？啲人圍佢嗰陣時候咧，又啱好又夠時間可以爆炸啊！係啊，所以呢套嘢係好兒戲嘅，你會覺得同埋唔係啱啊？幾認題啊！佢本身個戰爭都好兒戲噶啦，咁又係，好認題。咁你兒戲戰爭好兒戲就打贏我咯，啱啊！係啊，咁所以呢套嘢最後睇乜嘢咧？就20%係睇公主嘅，啊，呢個係好犀利嘅。咁我記得佢係呢個好似後面都會講嘅，不過後面先再講啦。咁呢個下張圖啦。佢都仲有再有嘅，係屌你咁樣啊！仲有張圖，好似仲有搽 hand cream 啊，係嘛？有汗喎，正。嗰個係有呢個吹笛嗰個。呢個唔係搽 hand cream，呢個好似係做嗰啲咩精神連結吹笛嘅呢個係，好似係吹笛，即係阿賴耶識啊！
唔係佢係類似艾尼式咯，係啦。但係佢係人道好多嘅，佢就吹地啫，佢唔係插你追。仲有呢個，我哋要撳咗張圖啦，就係伊藤靜。唔係，我哋要撳咗張圖啊。呢個佢要倒奶咁樣，跟住攤隻手落去攞咁樣，咁幾有趣嘅其實係。咁但係就即係啱啱講到佢嗰啲即係佢嗰啲智取又唔係揀嚟啦，又唔係真係咁智取啦，咁又係即係有啲揀嚟啦，有啲鹹運啦。咁然之後睇畫，咁你又滿足唔到你㗎。咁最後咁個結論係乜嘢？呢套嘢就係睇女咁係。咁但係睇女又唔得喎，因為睇女呢度啲女又太少喎，其實係。我淨係數到3個，我頂落。咁少啊！即係啱啱個公主，唔係啱啱咪後都講啊！呢個世界好多鹹濕佬噶嘛，鹹濕佬有好多唔同種類噶嘛，係咪先？咁所以2個啊，或者計埋你3個啦，嗰個機師都可以計，係啦，都可以計埋嘅。咁3個咁唔夠食噶嘛，大佬。係咪？雖然 EVA 當年即係舊 TV 版都係得三四個到嘅。哇！3、4個殺死你啦已經。但係嗰時係夠殺死啊嘛。佢夠殺啊嘛。唔係，但係呢一季又唔係即係。繼承翻之前推薦篇講呢一季真係唔係易捱嘅，呢季又有咁多即係光環嘅動畫帶到落嚟，係咪先？我覺得呢套嘢你就算擺喺今季1月應該大家知咩事啊？我都覺得呢套嘢唔會紅得起。1月咩事啊？即係啲霸權完之後咪平淡咯，唔係好過上年1月15年1月淨寒冬嚟㗎，你個真正冬番你見過未啊？四天王五天王鼎立咁係啊！仲有藍良同埋 A-set 啊！係咪先？藍良冇動畫化過啊！冇。咩藍良得一集 OVA 啫嘛？冇，乜都冇。得一集 OVA 啫嘛？下一張圖送啊！哇！你睇，不過我嫌呢度畫得唔係咁好咧，啲瑕疵唔夠透真係。不過又可以幫佢補飛就係又唔得喎，浸咗水應該更加透噶嘛，係咪先？係啊，咪係咯。可能嗰啲好厚嘅瑕疵咧，有啲瑕疵真係純黑咁。咁又係咯。但係佢呢隻色透落係咩噶嘛？哇！呢個不得了真係。算啦。對瑕疵冇乜深究。會唔會 BD 版真係修正咧透好多啊？哇！有一個啊，即係局家人買，但我記得佢 BD 嘅成績好差咯 ，Heavy Object 好差咯 ，Heavy Object 咪就係靠呢啲揾食咯。睇下有冇對比圖咯。加張圖破埋添。係呢個我睇嗰陣時我拍得唔夠精細喎。係嘅，我認同。有等 BD 啊？有等咯。幫佢諗隻球。OK。唉，算，所以應該都差唔多啦，下張圖啦。應該差唔多下圖啊！唔係喎，仲有呢個，呢個佢有一次係唔夠時間，你要做動作片。咁所以佢點樣令到個動作片好睇啲咧？咁就係請埋啲聲優過嚟。咁叫翻個公主 cos 翻公主，係咪叫翻公主嘅聲優 cos 翻公主？講嚟聽下邊個嚟啊？呢個唔撚識嘅喎嚇，唔係好記得，我唔係好識。鈴木繪里啊！嗰個。唉，呢套嘢個男主嗰2個就啱啱當紅嘅，其實係啊，一個花江夏樹，一個石川界人，係反而啱啱當紅，反而嗰2個我仲記得清楚啲。石川界人真係 Janos，係啊，花江夏樹未啊，邊個未面癱？係啊，花江夏樹有 A-set，永遠都存在。我想講，件衫會唔會太？係啊，不過咁樣講，誠意係十足嘅，所以都 cut 張圖表揚下啦。唔係喎，喂，佢唔 match 喎，人哋背心嚟喎，本身嗰件。咁佢都係背心嚟嘅啫。佢加少少袖喎，少少啦。人哋雞翼袖背心嚟噶嘛。咁佢都着到好臃腫，咁你咪同佢比啊？係咪先？係啦，好難比嘅。下一張圖。好啦，全部的 F 啊！全部的 F 啦。呢個係我呢個好短講，雖然係推理小説，因為真係冇乜，我唔係好夠班講。咪插一句先，咁你推真人版推動畫版先？2個都唔推。你諗下，嗱，我咁樣講，嗱，唔係，嗱，我咁樣，唔係，動畫版咧就你要有啲心理準備，你先好入去，因為都幾冗長嘅，其實係。真人版咧，全部都11集嘅啫喎。唔係啊，佢11集都冗長。佢成11集講一單 case 喎，大佬。
佢一單 case 咯。然之後富士做嗰套全部成為 F 係有幾單 case 夾埋一齊，因為其實呢一個全部成為 F 咧係圍繞住即係嗰個工學博士啊嘛，要查翻個工學博士叫咩名先？係嗰個創平嗰個國立 N 大學唔好理啦，總之就係建築系嘅即係教授啦吓，係圍繞住呢個偵探去講嘅，咁就係咁就佢裡面個系列係有唔同嘅即係案件嘅，全部成為 F 係其中一套嚟嘅啫，係啊，咁但係動畫就將佢拉長嚟做，但係咧富士嗰套咧其實唔使講，聽到富士個名都知唔撚使睇啦，屌富士而家係立撚殺噶嘛啲劇係，有冇啲例子講啊？諗下先，屌垃圾到我唔撚想劇嘅，但係大鑊，即係屌嗰套木村嗰度係咪佢嘅咧？安堂機械人，安堂機械人唔係。木村喺邊套啊？垃圾屌 Priceless 係咪佢噶？算啦，無間人生係啊，無間人生唔知係咪佢？總之富士係無間人生好似有6寸。唔係，總之你記得，總之你記得富士係唔掂嘅，其實啲嘢係即係總之嗰啲係3% 啊，嗰啲都試過㗎，破係啊，嗰啲破呢個。佢仲差過龍珠超。3%有啲人見到要轉台先做到喎。龍珠超都有。唔係啊，直情唔睇啊。龍珠超我真係睇咗3集，2集冇睇，我睇咗比達找數我就冇睇。即係用慘撚個，即係睇咗比達找數就唔想睇。即係同亞視一鳩樣啊，冇人想提起佢咁就係嘅。咁講翻，如果係嗰套真人版，即係嗰套電視劇咧。反而係即係我冇睇啦嚇，但係睇翻啲即係啲人講咧，咁其實係着重即係男主角同埋女主角佢嗰個嘅關係，但係就忽略咗佢嘅 case 嘅。係啦，咁但係其實好老實，咁呢套嘢嗰個即係作者阿森博志咧，其實佢本身都係工學教授嚟嘅，即係陣間都會講就係其實工學教授。唔係啊，佢本身就係工學教授，同呢個同東野圭吾有啲似嘅，即係大家都係讀理科出身，咁大家都係即係叫接受過即係 degree 嘅教育啦，咁勁啲，咁呢個再勁啲啊，人哋直情係讀完好似係博士咧，跟住入去研究院度做嘅，係啊，咁但係跟住佢研究完唔知做乜嘢，心痕痕就出嚟做呢一個全部成為 F 嘅。唔係全部成為 F 開始，總之就出嚟寫推理小説啊，寫小説咁樣啦。咁全部成為 F，都繼承翻佢咧，即係用翻佢自己啲知識去寫。咁所以有啲人會叫呢個做咩理科本格殺人事件啦咁樣。我差唔多佢想問下，月一係咪都係理科出身啊？咩月一？月一記唔記得月一邊個？寫小説嘅，寫過一本，我哋知道寫咗一本 JoJo嘅小説。係喎，佢寫嘅。好似有一本係佢寫，因為有 friend 係 fans。呢個唔清楚，唔好意思。呢啲係咪紙煙咧？OK，你睇紙煙？唔係，都做。唔係你繼續，乜嚇撚死我大佬？紙煙我諗起第二啲啊，大佬。下一張圖啦。咁呢一套動畫就 A1 Picture 做嘅。咁其實都係得 A1 Picture 先至有財力或者係膽粗粗會做呢啲嘢嘅啫，大佬。呢套嘢真係講下，其實有啲係好悶。11集做一單 case 真係。係啊，咁所以呢套嘢都會喺逆 A 4度播嘅，係啊。咁下一張圖啦。咁呢一個點解係即係本格咧？咁其中一樣嘢，咁當然係會喺孤島度發生啦。係啊，有孤島嘅。咁呢度有比較係啊，孤島嚟㗎呢個。咁下一張圖係啦。咁跟住亦都有呢個，唔係呢個有啲似係。你又想投啲，即係我之前講嗰個啊，即係啲偵探成日都會有嘅思考回路咧。我叫思考回路啫，冇呢個 terms 嘅真係。OK，唔係我諗起遊戲王之前咧，有時佢打 deck 咧，有啲又係思考回路啊，啲卡會連埋一線咁咧。OK，好，再下張圖。咁呢套嘢咧，即係可以講呢個森博志。森博志佢係犀利到咧，如果冇記錯，新房咧，咁咪好撚中意寫啲好冗長，係咪叫冗長嘅？如果咁樣講，好似有啲貶義。新房唔係講錯啦。西美維新，唔好意思啊。西美維新好中意寫一啲，即係係咪叫？咁啱嘅，通常西美都搭新房嘅。OK。咁西美係主要講佢嗰啲價值觀同埋所謂嘅人生意義。唔係，我想講嘅係佢通常都好撚多對白㗎嘛。
佢啲廢話嚟啊！係啊，咁物語係個極致啊！咁佢啲廢話其中一個嘅，即係可以叫係啟蒙者喺邊度嚟嘅？咁就係辛博治嘅，好似係啊，好似真嘅。嗰陣時我都有睇。佢係受辛博治啟發嘅其中一個啦嚇，其中即係佢受好多個嘅，咁辛博治係其中一個啦，咁就即係佢所以全部成為 F 都好多我所謂我哋要按一按我哋個畫面啦，係啊，咁啊我成日都有好多呢啲即係好似好有哲學嘅嘢，咁我係睇唔透嘅。以後我都有同你講抽過一段物語嚟同你講過。係我自己唔中意呢啲，我自己唔中意呢啲嘅，我自己唔中意呢啲，我亦都唔想去偽物啊！我亦都唔想去猜透呢啲嘢嘅。咁佢好多嘅呢一張圖啦，唔知咩溫柔啦，再下張圖。係啦，呢個咩有缺陷係我哋，咁人類不嬲都係有缺陷噶啦，再下張圖啦。人無完美。呢個係呢個都係啦，係我都唔係好明啊，但係佢真係都幾就係因為不就是不因。但係你唔使唱，你唔使唱。但係即係所以係了解下所以你明白點解呢套嘢可以撐到咁長，就係因為其實噏到都幾多呢啲咁嘅對白，即係講經啦，係好文青嘅，其實係好文青嘅，但係其實我一般般嘅啫，其實係咁再一張圖。問題天天都多咁所以就咁其實唔算通橋嘅，所以呢個係有關於嗰個雙重人格。你係想啊咁簡單雙重人格，我一開頭都估雙重人格嘅，其實以為好精界，係啊，以為自己好撚性咁，我真係唔係我都好撚性，好似自己好撚性。咁啊條橋係 OK 嘅，即係如果講係成個。即係推理嗰個謎題係唔錯嘅，其實係我自己覺得係咁都合乎翻，即係辛博治佢自己本身個背景，都好利用翻佢自己本身掃底嗰樣嘢啦嚇，掃底嗰樣嘢啦嚇，咁係有趣嘅係，咁係連即係有啲似，其實成件事係有啲似冰果嘅，即係再下張圖啦嚇，點解似冰果咧？就係因為全部成為 F 咧。咁其實都係有關於嗰個謎底嘅。咁記得當年冰果其實本身都係有個即係底定嘅謎題嗰個答案喺裡面噶嘛。係啊，我即係驚係咪叫驚叫嗰啲係叫？我尖叫咯。係我尖叫啊嘛，吶喊啊嘛。我想講呢個嘢，我係睇同人節睇翻嘅。OK，所以當年你一鳩嘢估到啦。你老味通咗條嚟啊！真係。咁所以再下張圖，應該係咪完嘅啦？係嘛？係啊，咁喂，咁講多少少啦，咁講多少少啦，嗰個係感官上就係你話我推唔推薦，即係啱啱 Bang 嘅 CY 嗰個問題就係你話推唔推薦咧？電視劇就真係唔推薦嘅，因為富士做嘅，即係唔使理咁多。見到富士咧，如果啲人話好咧，你先好去睇。唔係啲人話好，你都要睇下嗰條係咪想 fit 鳩你，知唔知啊？即係富士係咁樣嘅，即係富士就唔好啦，算啦，唔好睇啦，唔好嘥時間睇啦。咁但係就全部成為 F 嘅動畫版。如果你真係buy 新房嗰啲，即係 buy 新房做出嚟嗰啲咧，嗰種感覺咧，西美劇本係啊，西美劇本嗰種咧，講好多對白嗰啲咧，咁其實你都可以試下嘅。咁但係小弟又唔係呢啲咁嘅人，所以小弟冇睇物語，睇套嘢都差唔多瞓着咁就係。咁物語都睇到人瞓着嘅。OK，咁我亦都冇。唔係先，咁又唔好咁講，應該係話到偽物之後都會瞓着，但係之前即係唔係喎，反而偽物之前瞓嘅喎。化物偽物好瞓覺嘅喎，係。化物超好睇，化物好睇，但係佢係某個位，如果你真係唔咁精神，你真係會瞓覺。我只可以話，即係佢之後就開始真係講古仔嘅。唔係關於神員嘅，通常都瞓覺。呢個啱。唔係咁，佢好多梗啊嘛，即係好多一啲玩嘅梗你都未必明，啲日本嗰啲梗咁。但係雙物化物嗰啲，佢最少嗰個劇情係緊湊嘅。雙物就真係講古仔，雙物就係唔係？雙物我睇到結尾，我想撕書喎。喂，咁係因為佢背叛你嘅期待，你先會撕書啫。咁因為佢係嗰種虎頭蛇尾嘅極致啊嘛。唔係因為佢要夾硬駁翻落化物個開頭嘛。係啊，所以咪就係話雙物係一切嘅開頭。但係你唔好講乜嘢啦。咁我講翻先。咁如果你真係中意睇啲咁樣嘅風格，我未講完啦。其實係講緊手皮你稿啊！屌，你講埋先，你講埋先啦。我哋呢個馬拉松嚟，唔緊要，慢慢跑。係因為佢阿新房知明白到唔可以俾你企定定咁樣去聽住佢哋鳩講，佢會揾啲嘢去轉移俾視線。咁同時即係佢嗰一大段讀稿都有佢意義喺度啊嘛，但係佢呢點做唔做到先？喂，
但我真係唔理嗰啲對白，你問我做唔做到？咁你完全冇聽過。我唔深究，我就係想聽完就算。唔係啊，我就係想睇佢即係當佢講經。唔係啊，因為佢係連解謎嗰啲料嗰啲嘅情景都要慢慢咁褪俾我。咁所以其實我係睇得即係都唔係叫做好愉快咁樣樣，即係有啲倍速飛住，屌啲便秘咁撚樣，我好似搞到我好似16倍速飛住。又冇，即係我又冇咁樣，我慢慢睇嘅。咁但係即係我自己會覺得悶咯。咁如果你了解呢啲嘢嘅話，咁你會覺得好睇嘅。我只係咁樣講咯。咁同埋真係好 hardcore 啊！係啊，咁同埋即係講多句就係，喂，如果你真係中意呢一個，即係湯川學啊。即係神探伽利略係神探伽利略系列啊！屌個作者叫咩名咧？忽然間唔撚記得個名。好似唔係東野啊，唔係，但係東野圭吾啊！屌係就係唔撚記得東野圭吾係。如果你真係中意東野圭吾，即係湯川學系列嗰啲嘅話咧，要我繼續講啦。OK， 即係如果你真係中意湯川學即係嗰啲嘅話咧，咁其實就可以走過去試下呢套嘢，因為湯川學嗰啲其實都係理科殺人類似嘅嘢啦。佢有一個佢嗰陣時係有一個湯係即係有一啲即係超自然嘅現象，用理科去解釋翻，即係譬如話鬼火啊即係係咪叫地震啊？即係講嗰啲話咩有間宅。我淨係家宅地震係啦，就係地震嘅。咁最後發現原來係有個古井定唔知有個井會排水啊嘛。咁嗰啲嘢，喂，咁你都可以試下呢一個嘅。咁但係都有兩個前設喎。首先你要頂得順嗰啲冗長嘅對話啦。第二就係你要中意嗰啲理科殺人事件，或者你理科底，咁你可能會睇得開心嘅。咁最後我想問下咧，我見英文名叫 Perfect Insider 咧，叫咩意思？呢個我反而覺得全部成個 F 個意思係似啲喎。如果你根據我嗰個即係睇完之後個觀感嘅話，因為即係通埋橋，唔係又冇通埋橋嘅，通少少啦。其實全部成個 F 係關數學事嘅。咁呢個數學係關即係16進制事嘅，咁你自己諗啦。16進制係有咩噶嘛？咁我咪先。我太蠢。講起16進制，以前整 PSP 嗰啲 cheat code 嗰陣時，成日都要打。咁我知啦。咁。所以就如果你啱，即係再講多句就係補多句就係，如果你啱啱真係符合翻啱啱嗰兩個條件，冗長發言或者中意冗長發言，即係中意睇拉布啦，或者你中意睇呢一個即係理科殺人嘢，或者你本身理科底嘅話，咁你可以試下呢一個嘅，即係除咗睇英子小姐之外啊。係頂到快一單案拉成季。係啊。有冇戇鳩嘅？有啲人係即係樂在其中嘅。好，下一張。匪彈啊，請你。咁講翻先，匪彈的亞利亞得 AA 啊 ，double A 啊，咁咪查清啊 double A 啊，唔想再講呢套嘢，屌你老味。double A 解咩啊？阿利亞同埋阿卡利。屌，即咩啊？即係抄科的電磁炮啊 ！S 啊 ，S stand for sister 咁樣真係講翻先嗱，本身亞利亞咧就同呢個即係就同呢個電磁炮好有淵源嘅。本身亞利亞咧，即係如果講正傳咧，就係呢一個 JC Sharp 做嘅。咁然之後咧，嚟到呢一度咧就 Double A 咧就 A1 即係屌動畫工房做嘅。動畫工房係咩咧？咁即係做《月刊少女》嗰個即係嗰個啱啱都有講啦，或者係粟米好痛苦回憶嗰個即係嗰個嚟嘅。英子已經好。係啊。咁就我都唔係好頂得順。呢個就算啦，都係。哇！呢個真係呢個極品客。原本係我本季最期待嘅翻嚟，呢個變咗本季最失望嘅。即係首先讚到先啦。我見你有時睇菲達利亞。首先讚到先啦，呢個係講，我想講佢就係佢有陣時候會用啲眼神去表達嗰個角色嘅心情，我覺得呢樣嘢好有趣，其實係。即係用嗰個瞳孔究竟縮細或者放細，即係縮細或者放大啊！咁呢啲咁嘅嘢咧，去表達佢究竟唔係嘅，突妥，即係你唔可以咁樣講嘅，係咪先？咁呢樣嘢係有趣嘅，嗱呢樣嘢真係有趣嘅。咁啊，再下張圖，我咗個新房成日玩，係啊 ，OK，呢度咩事我想問？不過讚完即刻彈啦。呢一個係想講佢嗰個。讚完㗎啦。讚完啦，你想我點讚啊？我加多句啦，因為係另外工房仲有即係啲女咧正話係幾 OK 嘅，正話你正話正話我讚嗰啲極品啊！開頭啦最起碼，咁點都好過正傳嘅。我俾多個讚嘅地方佢，就係有愛伊 BB 加成。
我俾多個讚地方佢，總共有20秒白雪出現咗。係啊，我睇過啊。係啊，佢唔係其實佢咁樣樣嘅呢個定位係即係。佢其實擺到明 sell 女啦，即係啱啱講話同電磁炮好有緣嘅，根本呢套嘢其實好似電磁炮，其實就係佢定位同電磁炮用戰鬥，即係電磁炮就唔係咁樣。不過呢一套嘢就係用戰鬥畫面去包咗個百合故事啊。咁電磁炮其實講嚟講去都係一個百合故事啫，其實係咪先？咁然之後呢一個就係攞戰鬥畫面去包咗個百合故事啦。咁然之後咁佢有啲女，咁講得百合故事有女啦，咁啲女又會落重本嘅。咁嗰啲配音咧，或者啲聲優咧，咁其實都係即係一線嗰啲嚟嘅，座艙啊，啱啱講嘅愛伊 BB 啊，嗰啲嘢其實係好即係多噶，係勁噶嗰啲係，勁啊全部，勁啊！即係仲有呢一個丁公李慧啦，咁因為緋彈都會喺裏面，係啊，緋彈都會喺裏面噶嘛，即係譬如有呢張圖咁樣。不過問題就嚟啦，即係啱啱講係話你都要即係包裝啊，係咪先？即係你攞啲戰鬥畫面包裝啊，屌你老母！你份禮物你嗰啲包裝都咁溶爛，我就唔覺得你份禮物正嘢嚟㗎啦，係咪先？即係呢一張圖，我想講嘅係乜嘢？就係話，喂，即係動畫工房呢個真係唔係好掂，要搞佢就係你嘅戰鬥畫面係不濟喎，係啊，完全廢，去到唔掂嘅地步。佢咪喺度講佢咩定格戰鬥啊？定格戰鬥畫面啊！你啊，哇！我呢個喂，即係我想講點樣為之一個好嘅戰鬥畫面咧？嗱，我係最清楚，因為我要負責cut埋圖啊嘛，係咪先？好容易 cut 圖嗰啲咪叫廢嘅定格畫面咯，佢揾一隔離啊嘛，係咪先？咁邊一啲叫做好嘅分鏡就係其實真係順到係咧，好流暢，唔係你睇得好流暢，但係你好難 cut 到一張你想要嘅圖，即係譬如話，我陣間會講落地，但係因為落地我 cut 圖嘅，我真係想講落地呢一場戰係好難 cut 到一張圖出嚟。唔係，其實唔係叫好難 cut 到一張圖，即係譬如話可能係我之前講緊排球少年咁樣樣，我想 cut。田中師兄佢嗰個擊球即係做中取啊嘛，咁佢想擊球嗰個嘅 pose。喂，如果我真係想要 cut 到 exactly 打到球嗰點，其實係好難，因為佢係有好多嘅畫面去表達，即係順住咁樣，即係順住個分鏡順住去，好即係叫做一氣呵成啦，畫得多啦即係唔係即係點解係定格？其實個原理就係因為佢啲畫面唔夠細，唔夠畫得多，唔夠畫得細膩啊嘛，係啊，即係啲格數唔夠多啫嘛，係咪先？係咪先？咁所以咁依家做緊啲咩啫？其實個堅術咯，係咯，好易 cut 啦咋呢啲好易 cut 啦咋，所以係唔得噶啦，所以呢套嘢我覺得再張圖，再張圖，係啊，呢個淨唔撚識撈添啦，你個頭死撚開啦，啱啊，冇錯啊，美人係，冇錯啊嘛，再張圖，佢隻手依個角度睇唔到啊，係喎，喂，你睇佢支槍，你睇佢隻手指點揸槍，點做咁樣揸，點揸槍啊，冰掌咩？唔係，睇得我就咁睇咗圖，以為佢同阿蘇伊塔嗰個狀況一樣，係調轉支槍嚟揸啲。係咯，我都以為，如果就咁咪以為係冰掌咯，咪咁梗係唔撚係啦。蘇唔知打調撚轉，識得 keep 到啊嘛，佢揸槍係咁樣揸，手指揸慢雞好難夠啊！唉，所以真係再張圖，張圖，屌真係同 A1 一鳩樣，仆街！屌真係做乜鬼啊？唔係呢個都唔知做乜撚嘢，其實我都冇明，其實係唔係呢個係佢哋兩個對決。然之後，我咪騎過去，騎膊馬兜過去，唔知做乜撚嘢，我睇唔明呢個畫面。不過我想講，即係隻手包膊頭嘅。係，不過我想講啲調色幾靚嘅呢套嘢係，即係特別係黃昏嗰啲咧，紅紅地咁 OK 嘅其實。色調係 OK。係啦，不過都係講嗰句，我都話啦，係攞戰鬥畫面包咗一個百合故事，咁你啲包裝唔靚㗎，我唔會覺得你我唔會覺得你份禮物靚咁，其實係，我唔會覺得你份禮物凝重啊嘛。都要有份糖衣俾人哋吸引。咪係咯，即係至少呃咗入嚟睇。其實百合故事唔係糖衣嚟呢套嘢，因為百合故事係呢一套嘢嘅名嚟嘅，根本就係。最後張圖，其實根本成個故事除咗炮有咩？係最後張圖，係啦。咁所以點解話似電磁炮咧？咁你睇下咯，姐姐大人，咩心啊？冇搞錯。跟住最後張圖啦，跟住你睇下佢嘅死樣，根本同呢一個根本同美琴一樣。大家可以重疊佢啊，其實。根本就出翻我哋冇張美琴咩？根本就一鳩樣，出太多字我哋啲，真係同美琴真係似喎，似啊！最後張圖。咁呢個根本就係黑字嚟噶，屌你老味！不過我中意黑字。係啊，咁再下張圖啦。咁呢個其實我想俾位俾白雪講嘅，因為其實我哋之前咪後拍冇先啊。點啊？即係我哋咪後咧，其實講一樣嘢就係即係雖然話佢似電磁炮，但係問題係佢嘅角色有啲係其實係同呢一個第一季重疊噶嘛。
唔係即係正傳重疊啊，同正傳重疊嘅。我係佢個角色個定位屬性係好重疊嘅。嗱，我想講一樣嘢，即係我想講一樣嘢。喂，既然你做外傳嘅話，你又有一批新角色嘅話，喂，你唔係應該係利用翻你外傳嘅世界觀，或者利用翻即係某一啲嘢啦嚇，去做翻一啲同外傳特別唔同嘅嘢，即係譬如話同本篇係同本篇特別唔同嘢，即係譬如咁啊，係啊 ，side story 咯，係啊，咁即係譬如話，即係我費事攞電磁炮咁。如果你話呢一套嘢要點樣做嘅話，喂，咁如果你係真係想 sell 一個百合故事嘅話，喂，咁你啲設定就如果正路啊，咁你就唔好同前傳一樣啦。自己再係唔係即係OK， 唔好同正傳一樣啦。你自己諗到第二啲即係設定仲好過。如果你咁樣講係平凡人，即係唔會捲入其他戰鬥嘅。唔係好簡單。佢今次 AA 嗰4個主角咧，你喺本篇同本篇嗰4個主角咧係完全一鳩樣。個定位一樣，定位屬性完全一樣啊！爭咗聲音唔同嘢，好嘢。係啊，啱啊！我而家唔係好認同喎。首先要問翻一點先嘅就係佢哋而家共用一個世界觀嘅話，咁其實有咩問題先？唔係，我嘅意思係話，共用唔係，我再重新咁樣講就係好簡單啫嘛，屌！咪就 Index 唔受歡迎，美琴受歡迎就咁簡單啫嘛。我舉張中指俾佢。咁即係唔係個世界觀問題，而係佢啲角色唔得啊？係嘛？唔係，即係我再咁樣講嘅意思就係話，我意思就係話，佢角色重疊。如果你係有正傳，你有外傳。外傳用翻正傳嘅世界觀冇問題，外傳用翻佢某啲設定，如果唔係就啱，都冇問題，呢啲叫借用冇問題。但問題難聽啲講，你而家二次創作嚟噶嘛？你而家係二次創作嚟噶嘛？咁你出到嚟好簡單一句，佢最大問題就係佢角色根本係重疊嘅。係啊，咁如果你係外傳，你一啲決勝負嘅嘢，即係譬如話啱啱講，你包喺禮物裡面嗰份其實係百合故事嘅話，咁你百合故事裡面啲人係咪應該要同正傳係有啲唔同咧？或者係即係欠缺新意。冇錯，你要俾佢更加有特色。如果你咁樣嘅話，咁你第一樣嘢你會俾人入位，就係你同正傳比較，咁梗係正傳好睇啲啦。唔係點解你有外傳啫？係咪先？咁如果你想避呢一樣嘢嘅話，咁你咪另外諗嗰啲嘢咯，咁你咪可以避咗佢咯。又或者睇外傳，通常都因為可能某個角色特別受歡迎啊嘛，即係例如《卡卡西外傳》啊，《兵長外傳》係啊，當年電磁炮都係因為比琴特別受歡迎，咁所以就有呢樣嘢啫嘛。係啊，我想講 U 又係阿英子好受歡迎，係啊，啱嘛。大世界機器動畫化屌。係啊，咁所以你決勝負嘅嘢都同第一季一樣嘅話，咁而你又俾人抽稱到你係同第一季係，哇！你係比第一季爭緊節啊，係爭緊節啊，即係咁樣嘅話，咁喂，咁冇辦法噶喎。但係聽講第一季好差，仲要加埋你頭先講個戰鬥畫面極其差，即係個包裝都差。係啊，你點會覺得呢份禮物靚啊？佢本篇係2011年啦，咁係大地震直後播嘅。嗰陣時仲要我唔係好記得有傳 JC Staff 個即係做亞利亞嗰間嘢，即係儲埋嗰間嘢個 studio， 唔知地震唔知做乜事就即係總之整爛晒咁樣，重新畫過啦。佢連嗰陣嗰啲打鬥戲都好睇過呢套。哦，即係嗰套我你半比都做得好過你。即係嗰套係去到即係你明白點解我大地震有可憐分啦。咁嗰套以大地震直後嚟講，我覺得係 OK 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要正常一個動畫嘅角度睇，呢套嘢就真係有啲唔掂嘅。但係連嗰套嘅打戲都好睇過呢套，你就知咩事啦。係啊，咁啊笑埋佢啦，咁就條樓梯。佢呢個我想講就係，即係你啱啱講嗰啲啊，即係你話女唔掂，你估嘅真係。呢個係要計下佢樓梯嗰個斜度啊。斜咩度啊？直情係哇直角嘅喎，直角呢個跳樓機嚟嘅呢個跳樓機嚟噶。係咪先？再下一張圖啊！你啱啱話啲女靚啊嘛，嗱，即係呢個真係。咪咁佢 close shot OK 嘅 close shot 係。哇，咁樣喎！真係碌咩啊？咁樣喎！佢左邊個真係碌。佢唔係揸住碌嘢嚟，我唔知咩嚟嘅，所以我先至 cut 出嚟啫嘛。同埋佢個樣咧，唔知做乜撚嘢。呢個打屎忽呢個位好似係啊。哦，呢個都係，所以真係唔係佢一手唔係拉住咩？佢原本裝飾嚟嘅，原本係。O K。裝飾，你睇原本係走啲裝飾嚟嘅。係咪啊？我咁樣啊？ what the 所以真係，所以應該都完噶啦，係咁，所以就佢呢個人個表情畫得好搞笑。係啊，好撚正。呢個我冇睇錯，咪畫得大細眼啊？佢右邊企喺度。唔係啊，算啦，求其啦。佢啲擺到明崩，我唔想深究真係，所以係啦。咁即係總結啱啱嗰個，如果要用一句嘢講，就係包得好廢嘅聖誕禮物咯。個包裝超級垃圾嘅，又唔好講算撚數。我覺得我作劇嚟喎呢個。即係又唔好講算撚數，即係咁啊睇翻原作好啲其實。
係當然，即係佢係一個包得好樣衰嘅聖誕禮物，而裏面啲聖誕禮物咧，而啲聖誕禮物咧就好似我之前直播咁樣講嗰啲，係我送俾你嗰啲刨嗰啲中華牌鉛筆嚟嘅，陰公真係，即係甩頭甩骨嘅，其實就係即係咁樣樣咯。咁所以最後如果真係想睇嘅話，咁你係追聲優嘅話，咁我覺得 O K 嘅，咁啊大卡士啊大佬，睇啲女角色喺度賣下萌啊，我覺得唔錯嘅，係咪先？即係都可以，即係久違我見到小倉唯出翻嚟咯。哦，係咪小倉唯啊嘛？嗰個係，如果冇記錯，係有小倉唯噶嘛？係有阿邊個啊嘛？我呢神馬嗰個咯。係啊，我呢神馬嗰個咯。即係終於配翻啲比較有趣啲，即係小倉唯終於配翻啲有趣啲嘅角色咯。咁你可以睇下嘅，為咗聲優咁樣。應該冇黑子咁冇節操啊？係咪一定有冇咩啊？定有木壁嚟㗎，我唔好記得。唔係喎，屌好似有木壁嚟喎 ，sorry。係咯，我呢神啊，屌係喎，但係冇小倉唯添啊，更加唔使睇啊。直頭冇啊！我記得有咩？你肯定咁冇數啊，照聽嗰個先。唔係咁，唔係 OK。最終 boss 係堀江佑一嚟嘅。唔係咁，即係都係，唔係即係，所以都係嗰句就係大卡士嘅。如果你真係為咗睇聲優嘅話，睇聲優群像劇係咯。咁但係問題你睇而家你而家係睇到動畫啊嘛。如果你想齋聽聲，你睇聲優節目咪得咯。咁都啱喎，係咪先？啱啱星豬唔使睇動畫，係咯。所以繼續青年黑傑克咁啊！首先真係唔好意思啊，小弟即係之前真係推介咗呢一套即係極品啊，俾大家呢個第二次道歉啦，真係，所以真係唔係我有啲淨係睇動畫嘅。呢套其實 O K 嘅，其實我覺得唔得嘅。如果你對比翻之前嘅黑傑克嘅話，呢套嘢係失焦，我自己覺得係係咯。咁即係我都係講嗰句啦。如果真係大家想睇即係好好睇嘅黑傑克嘅話咧，咁就上呢一個 YouTube， 跟住搜尋呢一個即係唔係即係去某個渠道，然之後搜尋呢一個黑傑克新人類，咁就有呢個神奇筒大師嘅呢啲即係好好睇嘅96年啊嗰套嘢嚇 OVA 唔係呢一個黑傑克嘅劇場版，係非常之有電影感。佢嘅分鏡即係神奇筒，即係有個朵啊嘛，神奇筒，即係佢嘅演出係要神奇演出啊嘛，係嘛？好似係咁樣樣。咁啊，佢做出嚟嘅效果係非常之有電影感嘅。所以下張圖係啦，咁就即係首先講啦，原作漫畫啦，咁啊好基嘅，再下張圖啦。咩料啊？呢個好似係咪變咗飲咗定乜嘢？總之好似冇呢個環。我想問嗰時問問青年黑傑克嗰時黑傑克幾多歲啊？讀緊大學，讀緊度10零廿歲啦。再下張圖。咁啊呢個嘢都唔係漫畫好知重點，即係漫畫係非常之重點嘅，佢係即係佢既可以攞翻以前黑傑克嘅即係好東西，即係譬如話係醫療啊，即係特別係啦，佢嘅畫工係好靚嘅，你見到呢度即係雖然係男人啦，但係你見到其實佢線條都靚啦，咁你見到其實都叫做犀利啦。咁當然佢呢一樣嘢亦都運用翻落去漫畫一啲譬如話手術啊啲位啊，譬如話係即係一啲。實驗實驗手術嘅器材啊，咁其實都係利用翻落去嘅，咁其實都同翻呢一個本身黑傑克即係正傳係即係似嘅，因為正傳手冢治蟲都唔俾啊嘛，手冢治蟲本身就係讀醫手冢治蟲本身就係讀醫，所以佢本身有呢方面知識，而本身佢有畫畫，佢又中意有熱愛畫畫咁，其實係咪先？咁所以佢又唔會馬虎嗰啲位，咁呢樣嘢又繼承翻落去啦。咁亦都有一樣嘢就係佢咧。好有趣地咧，佢係會出翻啲正傳本身嘅角色，再用翻落去嘅。咁呢一樣嘢就好似 Kiriko 醫生啊，做美醫啊嘛，做軍醫嘛，好似都係。嗰個係啊，嗰個係嗰個。我唔記得中文叫咩？唔係，我叫即係白髮男啦，咁樣叫佢先啦。即係大家有睇到知嘅，咁佢做軍醫啊嘛。咁其實嗰個係邊個角色咧？咁樣咁佢以前就係嗰個，如果正傳嘅話就係嗰個安樂死醫生啊，即係同黑傑克咧死對頭。係啊，死對頭嚟嘅。咁諗起我睇漫畫，佢仲要係有一次係拆咗叫黑傑克幫手噶嘛，其實係。佢有次係佢老豆就係。係啊，咁佢唔想佢老豆死啊嘛。咁嗰個故事幾有趣。唔係，其實係佢最後係，即係佢都諗住幫一幫啦。即係去到臨尾發覺幫唔到咧，佢又決定幫佢安樂死。但其實黑傑克係手術成功嘅，但係點知呢個死咗嘅，咪最後咪俾佢殺咗啊嘛。係啊，其實都嗰個結局都幾殘酷啊，係殘酷。一來咯，二來一本身手塚佢係即係唔係因為可唔可以講係大愛嗰啲？唔係你都要用翻，就係佢做咗矛盾位，就係你其實你都唔可以話佢錯。OK， 因為黑傑克手術成功係真係奇蹟嚟嘅。係啊，你正常嚟講其實真係預想唔到會成功，而佢嘅
即係佢安樂死就的確係減輕咗痛苦嘅，即係有陣時。唔係，其實佢都叫做可以叫係盡翻個孝道，佢唔想佢老豆咁辛苦啫，其實。係啊，其實有陣時去到嗰個地步咧，呢個畫面定得太耐，我哋有陣時有啲仲有添喎，你頂你個肺！有陣時有啲病痛真係生不如死咧。啊！呢個其實我想好啲啊，呢個好啲啊！啱個畫面啊，唔係先話你講埋先。唔係，總之就係講緊有陣時有啲生不如死，即係你又真係會反思啊，到底安樂死究竟係咪正確？邊邊咯？係啊。咁去翻啱個畫面，即係之前嗰個係啊，唔好意思啊，即係下一張圖嚇，佢係連你睇佢係連啲頭都會抹埋嘅。你睇下，即係佢幾明白，佢係幾明白班羅女，即係班婦女啊，即係想要啲乜嘢，係咪先？即係你呢飯咯。唉，屌你啊！我真係冇用。喂，其實我咪先啱，其實想講翻嘅一樣嘢就係咧，佢其實會沿用翻首本治重，佢會用翻啲舊角色嘅，即係譬如話，即係佢前作出翻嗰啲角色會喺呢度客串啊，嗰啲叫咩名啊？有個朵啊嘛咁樣。亂咗。唔係明星系統啊，當即係佢啲咩寫落寶戒啊，又或者咩，即係佢即係佢其他作品，即係例如係啊，嗱，你會見到阿童木喺茶水博士啊，三把小子嗰個寫落啊，又或者咩會喺唔同嘅作品出現嘅。仲有成日出現嗰個偵探咧，好似係大鼻子，好似係叫明星系統啊。係啊，嗰個咁迪士尼成日玩。係啦，好，再一張圖。咁漫畫都有，不過你睇你個年頭，我哋慳啲啊！你真係呢個第等 B D 修正啦。畫個圓圈就當係。係啊，我諗起 One Punch 上嗰隻婆。我其實我想講呢間動畫公司邊間咧，就係手塚普德順，即係其實自己做翻自己嘢。咁手塚普德順咧，如果你要講我記得咧，我就唯一記得一套啫，就係1980幾年啊，80年代啊，日本做嗰個彩色阿童木啊。我屋企仲有碟啊！碟我唔撚記得帶翻嚟，唔記得帶翻嚟展示下威下俾你睇先。俾你睇，即係唔係下次帶電池炮本啊？屌，不算啦，今次都係臨急臨忙出嚟啫。咁但係我就唯一記得呢一套咯。咁嚟到近代啦，嗰啲係其他公司畫嘅，唔係都好似係佢有立嘅，佢有立嚟做嘅。咁但係問題之後嗱，如果近代咧，佢係做協力多嘅。佢係做協力多嘅，或者係即係幫人做多嘅。咁你話即係。所以都係沒落咯，即係咁講係。咁呢一套嘢都睇到沒落咯。喂，大佬，冇啊，自己做都搞到咁嘅樣。你自己做翻自己嘢，你都唔知自己贏人嘅地方喺邊度，冇玩啊，大佬。辦法幫你唔到你真係。即係你有即係一兩個畫面邊夠食啊？我都唔夠食啦，邊夠班婦女食啊，大佬。我想問翻咧，佢之前咪有套又係用黑傑克嗰個故事去改咧，話咩？我唔記得套嘢叫咩名，係佢幫個女仔換咗眼，然後個女仔個眼有透視功能嗰個咧。有，咪先佢好多 OVA 喎，係咪其中一個 OVA 可能？唔係，直頭一個新作品嚟嘅。嗰套係咪都係手塚普德順畫？哇！呢個真係考起我啦，真係唔知。咁我之後唔知。呢個你之後再補翻。下張圖先，我唔想作對住。下張圖啦，唔該啊。其實呢個呢一個係啱啱嗰張圖，其實係第一集嚟嘅。咁佢第一集咧就咁睇咧，都叫做有啲咁樣嘅副畫面嘅 surface 嘅。咁但係問題係去到後期咧，我唔知去到後期我唔知要做乜嘢，我又話唔知做乜嘢。即係啲 service 連我啱啱講嘅，連我都唔夠食。你唔好諗住班婦女都會夠食，其實係即係我唔俾評語。O K，呢個間接的子啦，最近係啊，即係呢個叫間接 kiss 啦嚇。但係啱啱嗰個直情，喂啱啱嗰個直情，喂啱啱嗰個直情係可以超越間接 kiss 啦！你啱啱記得打火機嗰個啊，係咪先？使唔使數翻出嚟俾佢睇？唔使啦，算啦。喂，呢個真係同啱啱嗰爭好遠喎，大佬。再下張圖，不過有呢啲咯。哦，有呢啲咯，大家算啦，唉，下一張圖啦。咁啊，講翻啲正經嘢先。咁點解揾套嘢好不濟咧？其中一樣嘢就係佢冇繼承翻即係正傳好嘅嘢啦，或者係本身黑傑克佢嘅傳統啦。因為我覺得係傳統嚟，呢個係就係佢唔會俾啲手術畫面，甚至係佢會講清嗰啲手術畫面點做。即係縱然你唔係理科底都好，佢都會即係頗為簡易咁樣，大概講俾你聽發生咩事，大概要點樣醫，我究竟做緊乜嘢，係咪先？而喺個畫面裏面，你又可以睇得到佢而家係做緊邊一個器官嘅手術，忙緊乜嘢，用緊乜嘢工具，其實好清楚嘅成件事係。
咁漫畫即係本身呢本外傳漫畫《青年黑傑克》亦都有做咗，即係我啱啱都有講咧，即係佢本身嘅即係筆觸係非常之即係細膩啦嚇。咁再加上再加上佢亦都唔會避啦，再加上一樣嘢就係咧，佢每一個章節去後期咧，佢都有一個後補資料嘅。我好中意睇個後補資料嘅，因為本身個後補資料其實就係講緊同個病名有關嘅歷史，或者係同個病名即係同個病有關嘅一啲知識。即係補完，其實就係咁樣樣。咁呢一度咧係乜差都冇嘅，啱啱嗰啲係乜鳩都冇嘅，咁啊就係得即係呢一個啦，好撚專業噶啦，咁樣樣，即係消撚毒下，即係消毒啊呢啲，咁樣樣。再下張圖，咁樣樣，即係呢啲畫面好血腥噶啦，冇噶啦。嗰啲究竟係布定係肉咧？唔知啊，其實係，佢應該係布嚟嘅，一開腦啊嘛，呢個係好似開緊腦。嗰啲肉嚟啦，呢啲個骨頭嚟噶。骨頭嚟啦已經，話佢畫撚到布咁撚樣喎。我其實我冇想睇嘅畫面。屌，真係再下張圖，係啦，咁最多乜撚嘢咧？就係呢啲，哇！呢啲線啊，流水拳啊，哇！屌啲線啊，拉嗰啲線啊，好撚勁咁樣樣。我心諗，屌你老母，你拉麵條咩仆街？流水拳，做乜嬲啊嬲啊？咩炒飯啊張啊？或者幾個動作喺度唔知。佢又最撚勁就係嗰啲拉嗰啲線。咁我真係。即係好老實，縫針嗰啲線，縫針嗰啲咯，但係佢縫針嗰啲係咁樣樣縫針嘅喎。總之佢咩氣勢你睇啊？呢就我受到，或者係同你講，似表演，或者表演手術多似做手術。係啦，佢表演緊我 show off 緊啲嘢，或者佢喺度懶型啊，咁就呢啲位啦。咁好老實，同本篇個風格真係唔同。好老實咁樣又真係。你唔好話同本篇外傳又唔同，正傳又唔同，咁你做乜鳩咧？係咪先？最後張圖，跟住手術畫面佢同你遮鳩住咗嘅。丟你老母啊！呢度好似檢查脊髓，咁佢唔知做乜撚嘢，好似遮住咗啊，完全唔俾人睇啊！喂，大佬，我查翻個時段，個時段根本就係深夜個時段，你驚乜春嘢啊？幾多點到啊？半夜嚟噶啦，深夜動畫嚟噶呢套嘢係。得啦，你又唔係話你驚乜閪嘢啊？佢定位都唔似俾細仔睇啦嘛。喂，你不如學，你不如喂，你咁樣唔夠，唔係屌，喂屌，你咁樣唔夠堅力啊！你不如學火星異種咁樣打個圓圈。仲好啦咁樣樣，我覺得佢咁樣做你係投訴喎，仆街！你啲手術畫面打圓圈唔俾人睇，真係。我覺得你咁樣又係俾你屌，即係想點樣？再張圖，再解禁嗰啲，屌！係啦，呢一張圖咩嚟嘅咧？啊，小偉亮呢個真嘅啊，呢個唔係真圖，你係相啊，真係呢個電視劇嚟㗎，呢個 Doctor X 嚟嘅。我仲要話佢即係你係相啊，真係佢唔會佢我即係。呢個我想講嘅嘢就係呢個講埋佢啦。OK，呢個 Doctor X 係第一季嚟嘅。其實我都要警講，有啲人真係捱唔到。係咩 ？OK，有啲人真係。OK。我哋嗱，你記住睇住下面個名。得啦，要睇都睇咗啦。下張圖。好，咁我喺度講啦嚇。我哋暗一暗個畫面。喺呢度直接講啦。咁嗱，啱啱呢兩張圖咧，前面嗰張或者呢一張圖咧，咁就係呢一個 Doctor X 嚟嘅第一季。如果冇記錯嘅話，咁就即係。我想講就係同之前一樣樣就，唔係同之前講嘅嘢就係同之前一樣就係話電視劇都唔避嘅嘢，反而你動畫避。電視劇反而黃金時間添啦。係啊，反而黃金時間都唔會避嘅嘢，你反而你會去避。而仲有一樣嘢就係即係其實呢個就係嗰個答案去答翻，即係之前講 AJ 嘅問題啊。喂，點解冇動畫係同醫療或者手術或者內科有關嘅嘢啊？唔係煩啊，係連電視劇都做到咁嘅地步，就唔撚需要你動畫啦。係咪先？啱嘅，係咪先？咪有時動畫就做啲，咪有時動畫就係日本始終特技唔成熟咧。冇錯，你除咗特攝之外咧，你即係啲天馬行空嘅嘢，你好難做到出嚟啊嘛。咁你靠動畫啊嘛。係啊。咁但係醫學反而咁真實係咧，其實真人劇仲好咯。我自己覺得。同埋，我都係講嘅就係，起碼人哋真係唔會避先咯。即係如果你講啱啱嗰啲嘅話，喂，其實深夜動畫反而係你嘅優勢嚟嘅，你唔使顧忌嗰啲即係做到恐懼鬥室嘅。係啊，你可以做到恐懼鬥室咁都唔撚驚啊！屌你，即係家教會嗰啲，即係 give the shit 啊，驚乜啫？係咪先？係咯，咁呢個係，咁反而黃金時間嗰啲就反而利用咗你自己深夜動畫嘅優勢，就反而人哋唔避，但係你自己係避。咁玩條毛咩？同埋我想講一樣嘢就係 Doctor X 嗰啲咧，咁都係講呢啲超能手術嗰啲技術啦。咁之前有個集就係講話，就係話，咁唔係嘅，咁
其實黑傑克都係講一啲即係超能人咁樣做手術，做一啲不可能嘅手術啫，咁樣都係超級係啊，超級係醫療系。咁啊，其實我都理解啊。咁其實全部醫療系都係超級係嚟㗎啦。咁啱啊，正常你一個成功率90%嘅手術，冇人想睇㗎。係啊。同埋，如果真係，唔係太一嚟真係太平凡啦，二嚟就係超級係先可以吹到水咁，大佬，屌你唔通好簡單，你唔通我手術去醫院睇好過啦，真係。係啊，唔係，唔通你以為真係有100%嚇？好似大門未知子咁樣講，我絕對唔會失敗嘅咩？係咪先？都比較有趣就係唔知點解佢而家就嚟出個外傳咧，即係我講翻 Doctor X 咧，就係佢話即係大門未知子第一次講我失敗咗，咁係幾有趣嘅就係。反翻自己面。反翻自己面啦。咁其實右下角嗰張圖我又想講乜嘢就係咧，其實係連黃金時段播，縱然有師奶觀眾咧，電視劇亦都會係叫做着量咁樣去同你解釋個病係點樣樣，應該要點樣做手術，我哋而家手術做到邊一 part，用緊乜嘢工具，專業名係會出晒嘅。所以我唔好明白點解而家呢個黑傑克只能用即係青年黑傑克只能用自暴自棄去形容，其實係我唔好明點解會做成咁樣樣，其實係下一張圖。好失望啊！係啊，咁最出名係咩咧？即係黑傑克咪得呢啲咯。哇！屌使撚你講咩撲街？開腦真係同埋都，唉算啦，我唔想講，都簡單啦，大佬你又唔等講俾佢聽用乜嘢工具。係咪先？又唔俾真實畫面我睇，而家就係俾睇圖咁樣卡通，真係截面圖嗰種。真係大喎，真係。我覺得佢嗰句真係即係正如你所講，依家就拖唔水，一係就完全 cut 晒，我當 BL 動畫睇算啦。係咯，我都係咁啊！你做翻多啲啱啱嗰啲咧，露鏈啊、肌肉啊嗰啲咁冇所謂。同埋我想講就係，即係小華你咁樣講都唔啱啊！係原作係兩邊都做到啊，唔係應該講三邊都做到啊！劇情做到啦。鏈頭啊，唔係機即係副嘅嗰啲又做到啦，唔會同你比啦。手術畫面又會做俾你啦，係咪先？係乜都做到嘅通殺，但係呢一個就兩頭唔到岸，夾喺中間，我唔知佢想點咁，所以真係大鑊。即係咁啊，繼續講啦。咁佢都有啲，因為咁嘅表情。唔係咁佢係，唔係咁我想講漫畫係仲多啲嘅，但漫畫直情有黑傑克 Q 版出嚟添，係黑傑克 Q 版添，幾新鮮。係啦，咁。就配咁啊！唔係原作都有嘅，原作都會變豬啊！咁呢一個係唯一一個僅存啦，石果僅存嘅一個，即係黑傑克萬中無一咁樣萌表情啦，咁樣樣真係好少見。係啊，咁樣樣啦，咁即係你連呢啲位都少，咁真係兩頭唔到岸啦。仲有一張圖啊！哇，完全係啦，呢個我想講乜嘢咧？就係佢作畫不濟嘅問題，就係你見到呢一度，下面個護士啊，係咪先？咁啊，前面啊講嘢啊，咁即係個護士嗰個係背景啦。即係啦，咁啊前面嗰個背景啦，咁然之後佢定住個畫面定咗10幾分鐘，再下一張圖，跟住就會俾呢個畫面你睇啦。終於換嘢，係終於換嘢啦！我唔知佢喺度睇咁多做乜嘢，吞撲喺度，老細面前，老細面前睇住個吞撲，係咪？玩手機咯，咪屌！屌你老味真係咁樣樣啊！下一張圖，咁呢一個就係啲唔知嗰塊。嗰啲係咪叫車窗啊？唔係啊，個車個有冇睇明？係咯，嗰個係嗰個開篷車，開篷唔係你相啫，嗰個係窗嚟㗎，即係可以升。落咗個窗，落咗個車窗係啊個窗嚟啊！咁我唔知佢呢個係想講乜，即係我直情我連係個窗係向邊走都唔知啊！好怪啊！其實係。同埋對車門開得咁直角嘅。屌！所以都話要作畫廢啫，仲有一張圖。我同個車頭燈係。呢個係月餅嚟嘅嗰個。我降落晒月餅嚟。OK，降落山唔係密冚嘅話，會有少少窿噶嘛。係啊，要有窿㗎，如果唔係就好大喎。我覺得密冚扯死你啊，大佬！一張開，分屍。係，仲有張圖。唔係分屍啊，應該係成個降落傘爆啦。唔係應該會，可能挫斷你啲骨頭咯。OK，咁啊，呢個想講乜嘢咧？其實係有勁係啊，唔係佢會有翻嗱，佢個旁白係以前嘅黑傑克嚟嘅，冇錯。咁然之後咧，重點係有伊藤靜嘅，所以伊藤靜呢一次係唔係伊藤靜呢一次係好勁嘅。我即係正如之前講英子小姐都係話，佢係有唔同角色嘅表現嘅。咁呢個係可愛嘅一個無知，其實可以叫無知少女嘅，但係俾阿黑傑克就牽住走啦。
咁樣嘅一個係啊，可愛無知少女咯咁樣。咁之前就係一個冰山美人啦。咁之後即係啱啱講鐵球大戰就係呢個即係賭 S 大姐姐咁樣，咁係非常之唔錯嘅係啊。好，最後張圖啦。咁佢會出翻啲角色嘅，咁呢個係幫黑傑克磨刀嗰個啊嘛，攞錢嚟燒嗰個嘛，咁但係得好少啫，其實。佢呢個好經典喎，唔係佢出都至少都令老 fans 驚喜啊！我覺得太少，我好少呢啲嘢，同埋原作漫畫有啦，妖真係。最後一張圖係啦，咁啊呢個係藍寶石王子啦，咁啊即係想講呢個客串嚟嘅，咁佢呢度都會做翻嗰個對比嘅嘢嚟嘅。寫落係啊咩啊？有冇寫落？寫落有三小子，因為手塚作筆最中意三小子。咪先有冇覺得？喂，我呢個我唔係咩本篇嗰時有冇光頭仔客串啊？好似有，好似有可能係啦。有嚟，我記得如果佢出親嚟都會有塊膠布黏住。係有個交叉 X 啊嘛，係啦，咁啱好似有篇嗰時係佢老咗之後嘛，真係幾老咗。如果再出嚟即係改頭換面又掹落去啊嘛，新角色嚟嘅嗰個係，你都當新角色咯，即係似樣啫，應該都差唔多啦。